昨日所講嗰啲，今日重複一下。須菩提，雖然一切法者，即對一切法，要變成一切法。此乃悟效半世之物。釋迦牟尼佛多到場，不菩提，ความ無實無虛，所以佢對一切法都係佛法。我哋凡夫悟道咧，與佛相同嘅。所以世經話須菩提，悟得道啲人咧，一切法即係一切法，自然一切法。有悟道啲人啊，喺呢個世界上啊，幻化，冇一物唔係幻化嘅。所以悟道啲人咧，雖然道場空花佛見，降伏病呢又冇分，成就夢中嘅正確。遊戲人間，逢場作戲，每一切法都幻化嘅。未曾悟道咧，每一切法唔會幻化，有所執着嘅。悟道啲人，每一切法都幻化嘅，所以一切法即係一切法，是名一切法。須菩提，非人身長大。須菩提，世間原來非人身長大，即係非大身，是無大身。世間講嘅非唔能夠被十足，非五成、七成、八成，得非二。這個月亮譬如嗰把線。月亮同線係點同呢？不過取其一部分嘅譬喻。譬如人身長大，譬如一個人嗰個身體又長又大，咁須菩提都明白啦。須菩提世間如來之人身長大啊，唔論佢幾大幾長，都係幻化嘅。你都識得人身長大幻化咧，就即為幾大身。幻化嘛，幾大幾長都係幻化嘅。幻化空身就即不身啊！李嘉誠是講幻化空身就即不身。我哋而家嗰個身體係唔係幻化？係幻化。但我哋唔知道幻化咧，執着到嚟真實，所以佢就唔空嘅。我知道呢個身體係幻化，呢身體好快叫做空咗。所以大量啲人有智慧啲人，佢唔會有執着嘅。呢個身體係幻化嘅，得罪咗佢都冇乜所謂，因為在上福來到好長時，在上嗰個福好大，一樣大，可以長時。將軍空前冚走馬，將軍嗰個空冚好大，可以跑馬都得嘅。因此呢個人身長大，個個都有長有大，就唔好執着，執着就比較就有是非，有是非嘅人惡啦。如果唔執着有乜好處咧？唔執着有乜好處佢？我哋唔執着佢長大咧，就冇是非人惡。因為呢個人身長大越玩越化，幻化就空啦，呢個身體就空咗。幻化空身，即非大身咧，是名大身，是名呢個法身。
只有呢個人身空法身現，人嗰個身喺牆底嗰度咧，呢個法身咧就非常非大現出嚟啦。法身係人人相同嘅，個個都平等，所以是不平等，無有構限。法身無男女個相，男女個相係幻化嘅。法身無出家在家相，出家同在家人呢個身咧都係幻化嘅。所以法身係平等嘅，不但人與人之間法身平等，人與佛嗰個法身都平等。所以佛咧對一切眾生咧都是尊重，因為一切眾生皆有法身與佛相等，無異無別。因此我哋對呢個色身啊，或長或大，比人長比人大，我哋唔好執着；或者比人短比人少，你唔好執着。總之係幻化，呢個長大嘅身體一幻化咗啦，呢個法身嚟嘅，所以幻化控身即法身，幻化嗰個控身，控咗呢個幻化嗰個身咧，你就變咗有個法身。控咗你嘅長大嘅身咧，即為非法身，你就見到你個法身。法身咧就變法界，無苦無禁，無生老病死，無貧富貴賤，無男女老幼，無富貴貧賤都冇嘅，一切個法身無相啊！富貴個相啊，法身無富貴相啊；貧賤呢個相啊，法身無貧賤個相啊；出家人呢個相啊，法身無出家嗰個相啊；在家人呢個相啊，法身就無在家嗰個相啊。就法身就無相嘅，無大長大嗰個相嘅，所以即為非大身，自名大身。須菩提，講出大身非大身，自名大身，合乎呢個般若。因此世尊又講：須菩提，菩薩都亦如是。菩薩亦係一樣咧，度眾生水熱道場，度眾生空花佛事，度眾生降伏魔呢個魔，讓呢個魔君，度眾生成就夢中嘅正覺，一切都圓滿如化。所以菩薩亦如是。如果識得幻化咧，呢個就佛水熱道場空花佛事。所以若作是言，假如菩薩唔知道幻化啊，唔知道一切法嘅幻化，成佛都幻化嘅，咁啊度眾生而不幻化嘢，設法都幻化嘛，分明啊？一切都係幻化，所以須菩提，菩薩亦如是。會知道度眾生嘅幻化咧，佢就會作是，若作是言，我當滅度無量個眾生。佢認為啊，有眾生有我滅度，佢着咗我相，着咗眾生相，着咗滅度嘅相。所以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佢就着咗四個相。着咗四個相就埋咗自己個佛性，埋性啊，嗰個煩惱就起嘅。希望你證明眾生菩薩咧，即不名菩薩。咁樣咧，我當滅度無量個眾生，不見有眾生滅度者，呢個是名菩薩。如果見有眾生滅度者，就不名菩薩。見有眾生滅度者，就着相啊，着咗我相、眾生相、滅度相啊。咁點可以證為菩薩咧？如果不見有眾生滅度者咧，無我相、無眾生相、無滅度相啊，呢個是名菩薩。人一切法幻化嘅，度眾生都係幻化嘅，點可以有我相、有人相、有眾生相呢？一切法係寂滅啊！
chỉ pháp thùng bó là xem chỉ trực bị lết cho tù trung thành nó sang bị gì trực bị nhìn chỉnh cho tù trung thành chính cái tù trung thành này hay trực bị mà sang bị đấy trung thành là sang bị ngõ để sang bị tí là nó tù sang bị đấy hay mà trung thành tí là tù trung thành sang bị phụ thạch là sang bị tí là tù trung thành vì nó trực bị con làm tù như là sang bị gì trực bị nhìn chỉnh trực bị thái chỗ nghe rồi mổ cho trung thành xem mổ cho bị tù xem ngõ gì trực bị trung thành trực bị tù trực bị không là chim họ gì sót xì và ngõ to bị tù mù lên trung thành không thế giới thái pháp là ban pha là liệu ngõ đấy ban pha là liệu trung thành ta bị tù chế nhất thái pháp là mù vì là liệu ngõ đấy dấu vì cho ông ngõ mù ngõ sa sang dấu ngõ ta sa sang là liệu ngõ đấy vẫn biết là ngõ đấy mẫu là ngõ mà sa sang là dấu ngõ sa sang dấu vì mà dấu ngõ sạc mà sạc lắc sạc mặt cái gì đó sai chạy tay sai con ngò sai chạy điểm sai chạy bảo cái dầu sạc tan lên hay dầu vị cái dầu xem sạc hay mù vị cho mẹ xem làm sao cái ngộ xem mà một số sạc có chút sang xem số cái sạc sang có xem nhiều một làm xem số xem nó một buồn làm số xem sạc sang là mù vị nó mù xem dấu vị dấu xem nên khi ngồi lên sau hàm nhờ khẩu như con mù vị của pháp khi khẩu như là dấu vị của pháp khi khẩu dấu xem của pháp ngồi lên khẩu như con mù xem của pháp phát sa sa nghĩa thì mù vị phát thao tù nghĩa thì mù vị phát mong gì nghĩa thì mù vị phát dâm cháu nghĩa thì mù vị phát ta mong gì nghĩa thì mù vị phát ta mong gì là mù vị pháp ở trong cái nhìn chỉnh này所以我哋假如菩薩受呢個無為法有冇我啊？冇我啊！無為法有冇眾生？冇眾生。無為法有冇滅道啊？冇滅道啊！所以無為法就無明。有冇講話我當滅道無量眾生咧？呢個係有為，有為咧，有為不能度眾生，眾生係有為，有為先可以度眾生，唯有無為方可以度眾生啊！所以若作是言，我當滅度無量眾生，即不名菩薩。你唔稱為菩薩，你着咗相啦，着相眾生嘅着相，你係着相先能度眾生咧，所以即不名菩薩。何以故？雖菩薩，實無有法名菩薩。菩薩係咩啊？有冇實個法係菩薩？菩薩都係釋法嘅嘛，除咗釋法以外，哪裡有菩薩咧？菩薩度眾生靠釋法，釋法能度眾生，唔係菩薩能度眾生。如果菩薩能度眾生，佛都能度眾生咯。無始劫以來幾個佛啊？一個佛度一個啊，我哋就邊度做？自古以來無量無邊咁多佛。佛不能度眾生，佛説法能度眾生。佛不能成佛啦，佛得法成佛啦。佛得法成佛，成佛説法就度眾生。所以佛以法為師，佛不是以佛為師啊，佛以法為師。像釋迦牟尼佛就言當佛所謂得法，唔係得佛啊嘛。我講話得佛唔係得佛。因此菩薩説法。除咗釋法咧，哪裡有個法名為菩薩？實無有法名為菩薩。好似我哋出家人嘅持戒，離咗戒之後，哪裡有出家人？實無有法名為出家人，除咗持戒以外。嗰啲定啊水，離咗水哪裡有定咧？實無有法名為定，哪裡有個法係定啊？定就水啫嘛。離咗水咧，實無有法名為冰嘛，係咪？離咗麵粉咧，實無有法名為饅頭。
呢隻有個法證為饅頭啊，饅頭係麵粉做啊，嚟咗麵粉奶個法就證為饅頭，饅頭嘅假名啊，饅頭冇個法係饅頭啊，不過你麵粉就做饅頭啊，冇個法係饅頭啊。譬如眾生五蘊所做嘅，嚟咗五蘊實無有法名為眾生，邊個眾生？色受想行識五蘊和合假名眾生，嚟咗呢個五蘊實無有法名為眾生。人四大和合而成嘅，嚟咗四大那呢個人呢，能命中的時候，火就還分火大，水就還分水大，風就還分風大，地就還分地大，那呢個人，即係人四大和合而成，嚟咗四大近嗰某個人咧，實無有法名為人嘅。所以菩薩都亦故如是，攝法除咗攝法以外咧，實無有法名為眾生，名為菩薩。所以呢個須菩提實無有法名為菩薩。是故佛之一切法，無我無人無眾生無壽者。因之而來講一切法咧，冇我。一切法係幻化，幻化那呢個我咧，幻化那呢個人咧，幻化那呢個眾生咧，幻化那呢個壽者咧，好似呢個機械人係幻化嘅，有冇我啊？冇我嘅，機械人那呢個我係。機械人有冇人咧？冇人㗎嘛。機械人稱不稱眾生，唔稱為眾生啊。機械人有冇受咧？你問人嗰個機械人，喂，你幾長壽？佢唔出聲嘅，佢哪呢有受？近關你一個受都冇。即係機械人無受無眾生無人無我。又講佢幻化就知老夫就幻化，知老夫有冇我啊？冇我嘅。知老夫哪呢有我咧？知老夫有冇人啊？冇人。知老夫係唔係眾生啊？冇眾生。知老夫有冇壽命啊？呢個知老夫知長壽，都冇壽噶嘛。所以一切法幻化，無我無人無眾生無壽者嘛。佛知一切法就幻化，自法從光來常至寂滅相，自法不多自然自相寂滅，法化正光自法而寂滅。寂滅啦，一切法寂滅有冇我咧？冇我。一切法寂滅有冇人咧？冇人。一切法寂滅有冇眾生？冇眾生。一切法寂滅啦，寂滅有冇壽者？冇壽者。生滅就有壽者，有眾生，有人，有我。自法嘅寂滅相咧，就無我無人無眾生無壽者，係咪？以般若嚟觀，一切法係空嘅。一切法空啊，哪裡有我咧？空中有我。一切法係空啊，哪裡有人咧？哪裡有眾生？哪裡有壽者？所以佛知一切法無，一切法空，空故都無我無人無眾生無壽者。一切法空，一切法無我無人無眾生無壽者，一切法就空，一切法就寂滅，一切法就幻化，一切法咧，雖然無幻泡應如露亦如電影都如是觀，呢個幻化就空，空就般若。一切法空，般若空；一切法幻化，般若幻化；一切法無相，般若無相；一切法寂滅，般若寂滅。所以一切法無我無人無眾生無壽者，一切法寂滅，般若寂滅。所以是故佛知一切法無我無人無眾生無壽者。須菩提，若菩薩作是言，我當莊嚴佛土，是不名菩薩。假如有啲菩薩作是言，我有莊嚴嗰個佛土，有我為莊嚴，那咪你有心，有心咧就唔係清淨心，無心就清淨心，無心啊，無心就清淨心，有心咧莊嚴淨土，是不名
菩薩。有心唔係清淨心啊，無心咧，無心當然佛土咧就不見有莊嚴正我得嘛。有心嘅莊嚴佛土就見有莊嚴可得嘛。所以一切菩薩都莊嚴佛土，唔好一切菩薩莊嚴佛土啊！一切羅和尚都係莊嚴佛土。羅和尚多咗得辦呢個道場，辦道場咧，佢哋莊嚴呢個道場嘅莊嚴佛土咧。不過羅和尚莊嚴佛土咧，佢單係參學嘅，南北東西參學，睇下人家嘅道場怎麼辦。佢哋人家個場最好最適合自己用呢，佢就攞咗嚟。所以據聞羅和尚啊，辦咗5、6個道場。南華寺、雲門寺、孤山湧泉寺、昆明雲泰寺、太足山祝聖寺、昂寨雲蓋山真義寺，佢辦咗幾個道場。佢當完呢辦道場叫莊嚴佛土。不過佢莊嚴佛土之中呢，佢辦呢個道場呢，始終都保存佢天人莊嚴。他唔係有莊嚴而莊嚴啊，他要用嗰個清淨心嚟莊嚴啊，唔係求名嗰個心嚟辦道場，亦不是求利嗰個心嚟辦道場，亦不是爭第一嚟辦道場，他是用嗰個清淨心嚟辦道場。所以佢嗰個清淨心咧，佢又唔覺得自己辦道場，佢又未曾賣過報紙話自己辦個道場。而且在呢個國難當頭之中咧，佢興咗5、6個道場，佢係好艱苦嘅，但係佢個心好清淨嘅，用嗰個清淨心嚟辦道場，莊嚴佛土咧，所以呢個佛土就得到莊嚴啦，得到長久嘅。有啲人佢係辦道場，但佢唔係用嗰個清淨心啊，用呢個妄想心啊。厭惡用呢個妄想心嚟辦道場咧，係咪呢個道場就不能長久嘅？曾經何時嘅一下子咧就滅咗啦。所以用呢個妄心嚟辦道場有莊嚴，就不名為誰，不名為菩薩。如果辦道場無心為莊嚴咧，自名菩薩。所以我哋莊嚴一個佛土啊！就喺有自己嘅心清淨唔清淨，你嗰個心清淨啊，無生忍咧，肯定呢個佛土啊，俾你莊嚴多。如果個心唔清淨啊，有慳嗔痴嘅，用呢個厭惡心嚟莊嚴佛土啊，肯定莊嚴唔到嘅，唔得長久嘅。嗱，我哋有啲人認咗化嚟，派咗佛前嚟插俾你，5、6日咧都係咁新鮮。有啲念嗰個化嚟，2、3日咧就彈咗，嘢似嗰個心嘅問題啊！心清淨呢個化就長久，心厭惡呢個化就不長久啊！所以莊嚴佛土完全係講嗰個心。你話有我莊嚴佛土，你就有心莊嚴；不見有我莊嚴佛土，就無心莊嚴。無心就清淨嘛，有心就不淨嘛。所以釋迦牟尼佛在世的時候，播住啲黃青佛食戒，食完戒之後咧，佢話你咩可供養佛咧咁啊？元旦咧，佢做個國王啊，元旦啊，國王啊元旦係乜嘢？佢叫工人，叫呢個皇宮嗰個詩人。你供個海咧，又得個勁精者嚟供佛，哇！海得1擔、10擔、20擔，佛咪交個勁精者嚟供佛，點擔嚟供佛啦？咁咪耳窈窈，咁咪當自己個貧女乞食，乞咗兩個金錢，夠咁一日嗰個糧食。佢哋做乜嘢？供佛嘛？邊個供啊？國王供佛嘛？邊個抬啊？叫我哋抬嘛？
我哋代國王嚟祝福抬嗰啲油供佛祝福我而家做個黑面婆，都係錢太冇福啦，不如我去求啲福啦。我今日有呢個錢，我唔食飯剩嗰呢個錢之後買啲油供佛。佢交咗呢個相點之後，買呢個錢，呢個相點啲人問你黑面婆，你唔食唔食咯，買油嚟供佛啦。買咗2兩油俾佢，佢係領個地盤經濟嚟供佛。供佛啲時候咧咁國王成一磅油嚟供佛，分一啖咧啲油都會減少雖部目前唔算啫，個日間咧唔需有供，等到明日咧就整咗啖熄滅咗啦。但係呢個貧女咧嗰張凳雖然間係2兩，點咗一夜咧都唔會減少，用乜線嚟撲嚟撲去都撲唔熄。咁樣曬天話你哋聖文人撲唔熄㗎。呢個係菩薩無生法忍嘅人拎得油燈嚟供佛佢係無生法忍，直滅心不生不滅嗰個心。咁樣拎嗰啲油嚟供佛咧，所以嗰啲油又唔會減少，又唔會滅，嗰張凳唔會滅。呢個係清淨心當然佛供所以釋迦牟尼佛咧即時就供呢個貧女受記，以來世當得作佛，燈光如來呢個係莊嚴佛土莊嚴佛土咧，釋迦牟尼佛到摩納仙人嗰陣時，就燃燈佛出世咧，不過用5支蓮花生在空中，就變成個寶台，有4支柱，就有個寶蓋，有佛必教輔助。國王用呢個蓮花嚟生佛，冇靚咁嘅蓮花，講百姓係用蓮花嚟生佛。今日咧個個都用蓮花嚟生佛，但係個個都冇呢個台嘅，冇呢個佛嘅。摩納富人、摩納仙人咧，就用5朵蓮花一生佛咧，就有個台，有個寶蓋，有個佛必教輔助。所以世天咧就用呢個受記呢個摩納富人以來世當得作佛學釋迦牟尼，其啲人唔受記。呢個咪又莊嚴，其啲人嗰個心有生滅用嗰個生滅心嚟生蓮花，嗰個蓮花邊會聽你話咧？邊為一個寶蓋咧？邊為一個寶台咧？有佛必教輔助咧？但你個摩納富人用呢個無生法忍嗰個心嚟供嗰個蓮花，嗰個蓮花嚟向佢話，變為一個寶台，有佛必教輔助。所以莊嚴佛土自己有嗰個心清淨嘅佛土得莊嚴，心唔清淨嘅佛土唔得就莊嚴。如何知道心清淨呢？佢執事念我當莊嚴佛土，呢個有心呢就不定啦，有心就不定啦，有物就不定啦。今日有嗰句不執事念我當莊嚴佛土呢，呢個就用無心嚟供莊嚴啦。無心莊嚴，不執事念我當莊嚴佛土，呢個是名菩薩。有個我當執事念是不明菩薩啦。咁何以有莊嚴佛土咧？每一個佛成佛的時候佢都有個國土嘅。多數都係受記作佛以後，然後莊嚴嘅。莊嚴佛土成熟有情，因為成佛的時候一定個國土莊嚴。哪一個佛都將個國土莊嚴嘅？咩叫做世界阿彌陀佛？基本你自己國土阿彌陀佛莊嚴釋迦牟尼佛個國土也是莊嚴現在呢個世界唔係釋迦牟尼佛個國土，釋迦牟尼佛嘅正統唔係幾正正，就妙法蓮華經之後有句話眾生見劫盡，大火所燒時，我知土安忍，天人常眾滿，現臨至樓閣，種種寶莊嚴，寶設寶華果，眾生所遊樂，
倚天擊天鼓，常觸眾敬我，以萬河羅化供養及大眾。我淨土不毀，而終見少盡。我哋將嚟見呢個世界壞嘅，釋迦牟尼佛國都唔會壞嘅。所以釋迦牟尼佛國都有一句好清淨嘛，所以一定咧有個清淨國土，然後成佛嘛。嗱呢個地藏經之後，地藏之後咪有個智明飛王，佢發呢個菩薩嘅心腸，知呢個生時之事，令一切眾生都得樂離苦，所以佢就以一個飛王嘅身咧行菩薩道。釋迦牟尼佛受記多佛，佢呢個叫飛王啊，將來成佛叫做無上如來，結名安樂，世界嘅明正智嘛。凡是冇一個佛成佛都有個世界嘅，有個時節嘅。你就算妙法蓮華經受記捨利弗成佛叫化光如來啊，佢呢個時節咧叫做大寶莊嚴啊。捨利弗成佛嘅國土叫做離交啊。戒斷者成佛受記咧就稱為光明嘛。佢嗰個劫咧就大莊嚴，光明光德嘛。阿難斷者成佛受記就三海位置就通往佛嘛。個劫名妙音遍安嘛，光明常樂聖範啊。所以每一個菩薩，佢一受咗記之後咧，佢就揾自己國土啦，莊嚴自己嘅佛土啦。莊嚴佛土啦，將來成佛嘅時候咧，無量咁嘅眾生來生地國啦。所以呢個咧叫做莊嚴佛土啊。咁樣咧，我哋未能夠成佛，都未有莊嚴道場，即係一讚一道場，一佛就一個世界啊。佛成佛有個世界成佛，因為佛成佛公面嘅人多嘛，唔係一兩個人啊。因為彌勒佛將嚟成佛，大一會師法有8萬6,000人證阿羅漢果，第二會咧就84,000，第三會就82,000啊。彌勒菩薩成佛之時候有咁多人咧嚟親近佢，個個都證阿羅漢果。所以佛成佛咧一定有個國土啊，國土嗰面咧就可以莊嚴自己嘅國土，十方虛空有無量咁嘅虛空，就虛空之後成就一個國土嘛。因此菩薩個個都莊嚴佛土，但係得忍菩薩、無生不忍菩薩，佢哋莊嚴土咧。其餘煩惱未除、無明未盡啲菩薩咧，佢哋莊嚴唔到。所以我當滅到無莊嚴佛土，你無明都未除啊！見有能莊嚴，見有所莊嚴，是不明菩薩。何以故咧？如來之莊嚴佛土者，即非莊嚴，是名莊嚴。莊嚴佛土啊，用嗰個清淨心嚟莊嚴啊！清淨心莊嚴清淨嘛，咁咪無能莊嚴無所莊嚴啊！當如波浪莊嚴大海水，大海水莊嚴大海水，哪有能莊嚴所莊嚴啊？清淨心之後有定位，用清淨心嘅定位莊嚴清淨心，咪無能莊嚴無所莊嚴。清淨心之後有六波羅蜜，用個清淨心嘅六波羅蜜莊嚴清淨心咧。無能莊嚴無所莊嚴，當然大海水有波浪，用呢個波浪莊嚴大海水咧，無能莊嚴無所莊嚴。清淨性咧有七寶，用呢個七寶莊嚴嗰個清淨心，無能莊嚴無所莊嚴啊！今日菩薩咧，到處的由十方國土，今日我哋咧，乃係極樂世界，極樂世界啊！七重羅網，七重行事，七重欄杆，莊嚴極樂世界。咁你可以學噶，你又可以莊嚴將來成佛嘅國土，七重欄楯，七重羅網，七重欄楯啊！哇！呢個娑婆世界
空中嘅七重羅網，搭飛機啲時候嗨嗰啲雲霧咧就知道啦。哇！一層、兩層、三層、四層、六層、七層，我見落世界七層羅網，我哋娑婆世界係七層雲霧。我哋凡夫境界嘛。若果我哋將來個個都證阿羅漢果咧，嗰陣時就見到釋迦牟尼佛嘅淨土啊，的確係七重羅網、七重行持，眾寶莊嚴啊！雖如來之莊嚴佛土者，即非莊嚴。用嗰個清淨心嚟莊嚴清淨心，清淨心又有無量功德。用清淨心無量功德莊嚴清淨心咧，無能莊嚴，無所莊嚴，即非莊嚴，永遠莊嚴，是名莊嚴。所以釋迦牟尼佛嘅淨土現在都還在嘅，不過我哋冇福咧就見唔到啦。如果有福嘅時候咧，好似阿難尊者大熱尊者。我咪歷代祖師咧，佢就見到釋迦牟尼佛嗰個國土啊莊嚴啦。智者大師，智者大師係天台宗咧，佢就呢個天台山啊，種花花節，種咗呢個一龍分時分，是正正尊，是名正法供養而來。佢都見到呢個靈山一會炎炎未山啊！釋迦牟尼佛還在靈山講呢個妙法蓮華經。靈山咪淨土咯，佛嘅靈山啊，佛嘅靈山雲啊，講妙法蓮華經啊，所以呢個淨土咧，有靠呢個清淨心嚟莊嚴，莊嚴嘅淨土啦，將嚟成佛之時候，你有個國土啦，有個清淨佛土。但你要用嗰個清淨心嚟莊嚴咩？用般若智慧嚟觀照咧？無能莊嚴，無所莊嚴，即非莊嚴，是名莊嚴。須菩薩，若菩薩通達無我法者，如來即名真是菩薩。須菩薩，莊嚴佛土用清淨心，清淨心有冇我啊？冇我啊！講明啊，有我就唔清淨啊。所以我哋而家唔清淨，梗係有我啊。有個無我就清淨啊。清淨心無我，所以菩薩通達無我法者，如來之名真是菩薩。一切法而幻而化，一切法幻化咧，通達一切法幻化咧，布施亦幻化，布施有冇我啊？冇我啊！幻化布施哪有我啊？持戒係幻化，持戒幻化有冇我啊？冇我啊！通達方面係而幻而化，持戒冇我法啊！忍辱而幻而化有冇我啊？冇我啊！忍辱無我，通達而幻而化，忍辱無我法啊！一切法寂滅，一切法寂滅有冇我啊？冇我啊！布施寂滅，布施係無我啊！無我寂滅布施。持戒咧？持戒係寂滅，寂滅有冇我啊？寂滅持戒無我，所以通達寂滅持戒無我法者，如來之名真是菩薩啦。一切法空，我哋通達一切法空，一切法空咧有冇我啊？布施空有冇我？冇我啊！持戒空有冇我？冇我啊！禪定空有冇我？冇我啊！所以菩薩通達一切法空無我，一切法寂滅無我，一切法而幻而化無我，一法而幻而無我，法都而幻無我，係嘛？成佛而幻無我，設法而幻無我，度眾生而幻無我，莊嚴佛土而幻無我。既然間莊嚴佛土而幻無我，點可以不見話我莊嚴佛土咧？不見有莊嚴相莊嚴佛土咧，呢個而幻無我嗰個法嚟莊嚴佛土啦。所以有菩薩通達而幻無我法者，如來之名真是菩薩。因此我哋有了達一切法係幻化無我嘅，一切法係無相係無我嘅，一切法寂滅就無我，一切法空無我。咁樣咧，通達
無我法者如來說明真是無測。無我法係乜嘢啊？無我法就法身啊，法身係無我，色身有我啊。而家我有個色身，我哋嘅色身有我好容易知道。我哋就喺康坐前呢就，咁晚一咬我，哇咁重嘅，呢個我就嚟啦，係咪？拋到溫哥話咁凍嘅，呢個我就嚟啦。色身有我嘛，法身就冇凍咧，法身冇凍嘅，法身嗰啲蚊佢話咪咬到啊，冇咬到嘛，啊，法身有冇我咧？法身無我無我，色身有我啦，唔識法有我啦，係咪？所以色身咧就有肥有瘦，法身無肥無瘦，就法身無我。通達咧無我法者，直見到呢個法身如來說明真是菩薩。南面呢段文咧就得咗個態啦，得咗法身自態，從法起應，從態起用，呢、這個就無為，無為就無不為啊！咁樣就下邊咧就講從態起用啦。須菩薩意云何？如來有肉眼所，如來就法身啦。悟道嘅人就見法身，見到法身就修行啦。法身之後有咩功德？有五眼嘅功德，先能受咗五眼嘅先。法身有具有五眼功德，我哋悟咗道嚟見法身，人人可以悟道啊！一悟道見法身，唔係見色身啊！唔好搞錯啊！你個色身咧日日見，日日都摸到自己嘅鼻哥，何曾悟道咧？摸得個鼻哥還增加嗰個我慢啊！你唔好碰我鼻哥，咁咪增加嗰個我慢咧？悟道悟嗰個法身，借呢個色身是假，受法身是真。我哋借呢個色身嚟念法嚟，將來念到一心不亂咧，見呢個法身如來。借呢個色身嚟持戒啊，持戒持得正係見法身如來啊。借呢個色身嚟初禪啊，初禪係悟咧亦見法身如來。借呢個色身嚟布施啊，布施離相咧亦見法身如來。所以我哋見到法身如來以後又如何咧？法身啊有無量嘅寶啊！你哋向法身嘅追寶啊，色身就冇得寶嘅，色身割落嚟就流血嘅，割落嚟個嚿肉嘅，冇得寶俾我哋採嘅。法身有慈悲喜捨嘅寶，有32相80種嗰個寶，有嗰個十力四無所謂嘅寶，有呢個四無我辯才，五眼六孔嘅寶。所以我哋未見法身咧，就唔識去採寶。見到法身見到自己嘅法身，法身具有無量無邊嘅寶嘛。所以釋迦牟尼佛成佛都話：一切眾生皆有如來智慧德相，就講我哋法身。我哋個法身有如來嘅智慧，有如來嘅德相啊。所以見法身要從法起應，從態起用，無為而為就修行。見法身修行咁樣就六祖講。一切眾生都皆有五眼，為埋所化，不能自見。故佛教我哋離開嗰個迷心，五眼嘅顯明。點樣能夠離開呢個迷心咧？見到法身有五眼咧，有念受呢個般若波羅蜜，受持一四句戒。受持四句戒一上應嗰陣時，就除咗呢個迷情，我哋個迷情一除咧，就見大隻嘅眼就肉眼，法身咧又有肉眼，肉眼係見法身，法身有肉眼嘅。呢個肉眼咧唔係父母所生嘅肉眼嘅，而法身係有肉眼嘛。須菩提意云何？如來有肉眼否？法身之後有肉眼否？如是世尊，如來有肉眼，法身如來有肉眼。之後佢開悟修行咧，佢就見到法身嘅肉眼。嗱，大一咧就有見法身嘅肉眼。你開悟開咗悟，你見法身你有肉眼，肉眼見法身。呢個見法身肉眼唔係見色身肉眼。我哋人人有見色身肉眼，冇人有見法身肉眼。
佢嗰次講得分分明明，如來有肉眼啊，法身如來有肉眼法，須菩提就話：如是世尊，如來法身有肉眼，不過你未曾開悟就唔見，你一開悟就見到法身有肉眼，肉眼就見如來。須菩提意云何？如來有見眼法，如是世尊，如來有見眼。第二次開悟，第一次開悟到肉眼就見如來，第二次咧就見眼，見眼見咩嘢？見眼見一切眾生都有佛性，生個慈悲憐憫心。我哋未曾開見眼見唔到一切眾生有佛性嘅，法身之後有見眼啊！我哋向呢個法身嚟求，一下子個見眼開咗見眼咧。法身嘅見眼咧，唔係同天人嘅見眼嘅，法身嘅見眼咧好嘢，見到一切眾生都帶有佛性，生個憐憫心，生一個恭敬心。所以妙法蓮華經成不敬菩薩品咧，佢就開咗呢個見眼，見一切眾生都有佛性，我不擔慶爾丹戒當作佛，頂賴佢就頂賴啦，佢就開咗見眼嘅。我哋而家他人家唔起咧，家人未曾開見眼，如果開咗見眼，見一切眾生都有佛性啊！我哋唔知幾恭敬一切人啊！所以第二個就開見眼，如是世尊，如來有見眼啊！須菩提意云何？如來有慧眼法。須菩提啊，你啲意思如何？法身如來有冇慧眼啊？如是世尊，如來有慧眼。須菩提一答就答覆啦。個法身之後有慧眼嘅，開慧眼呢就如何？開慧眼就冇煩惱，痴心不散，煩惱不起，嗰陣時個慧眼就開得。一用慧眼嚟看咧，冇晒煩惱。所以我哋慳陣時啲煩惱咧，假如我哋未曾開慧眼，如果法身慧眼一開咧，咩煩惱都冇啦，煩惱不隨而自隨。煩惱就黑暗，慧眼就光明，光明來黑暗滅，慧眼一來呢個煩惱就空啦。所以話如來有慧眼嗱，法身如來有慧眼啊！我哋眾生可以開慧眼，開慧眼見法身，咩煩惱都冇啦。須菩提意云何？如來有法眼法。須菩提你啲意思如何？開咗唔就見法身，法身之後有冇法眼呢？法眼啊，法眼隻法定除，都唔會隻法㗎啦。聽過不作浪，呢個法眼嘅。法眼受布施，離相受布施，聽過不作浪。法眼持戒，離相係持戒，受禪定，離相禪定，受忍辱，離相忍辱，受慢行，離相慢行。古人講嘅聽波就不作浪，聽呢個波但係冇浪，受呢個六度唔着聲，呢個法眼啊，法眼就着法心隨，着法心隨就有咗法眼，從此受六度慢行離相受啦。未有法眼還係着相受。法身之後有法眼咧，唔到法身嗰個法眼咧就離相受行啦。嗱，呢個就法眼。如是世尊，如來法身如來有法眼啊！須菩提意云何？如來有法眼否？須菩提，法身如來呢邊有冇法眼啊？如是世尊，如來有法眼，有啊！眾生可唔可以開法眼？可以開。細密冥隨，賢明遍照，佢就開法眼啊！細密你知無明嘛？無明不覺分三細嘛，即係無明業相、能見相、境界相，三個細密都除咗啦，無明除咗，無明一除啊，分見法身，無明分見法身，分見嗰陣時就開法眼啦，開法眼就賢明遍照，見到法界啦，所以一陣法界啊，就由呢個法眼就見到啦。所以法身之後有法眼，眾生可以開法眼，眾生都見法身啦。法身之後有法眼，眾生又可以開法眼啦。嗱，
所以如是世間如來有佛眼啊，開咗佛眼見佛嘅境界啊，開咗佛眼見菩薩境界啊，開咗慧眼嘅見聖聞緣覺境界啊，開咗智眼咧，係咪見一切眾生都有佛性啊，恭敬尊重讚歎啊，開咗肉眼咧就見法身如來啊，所以我哋開悟有5個開悟啊，唔係開一個悟。第一個開悟係肉眼見法身如來，第二個開悟天眼見一切眾生有佛性，第三個開悟慧眼煩惱不能通，第四個開悟法眼見自法嘅實相，第5個開悟呢就佛眼見佛嘅境界。所以修行從體起用，從法起應嘅開咗5眼開咗5眼呢就還有冇啊？有冇6眼？冇，係5個眼就夠晒啦。須菩提，意義云何？而恒河中所有剎，不知是剎否？須菩提，你啲意思如何？恒河中所有剎，有時會經濟對面恒河，嗰啲剎咧好似麵粉咁細。你話不知是剎否？佛講唔講係剎否咧？如是世間如來知是剎，如來都有肉眼啊，凡夫肉眼見過剎，如來咪講係剎咯，即係如來知是剎。須菩提，意義云何？而因恒河中所有剎，有如是剎燈恒河，是指恒河所有剎數，佛世界如是名為多否？甚多世尊。須菩提答出甚多，一個恒河剎，所有剎無量咁多，一粒剎一條恒河，無量個恒河一條恒河，無量個恒河，所有個剎，佛世界如是名為多否？甚多，佛世界好多啊！即係一個佛就一個世界。無量佛就無量世界啊！你將來成佛，你肯定有一個世界啊！而且世界自己莊嚴自己嘅世界，所以菩薩一定係莊嚴淨土成熟有情。莊嚴淨土咧，係咪自己咧就將來成佛嘅國土啦？咁咪自自恒河剎，如是名為多否？甚多世尊，因為悟咗道啲人咧。佢有呢個天眼嘛，不但有肉眼，有天眼，有天眼你見到無量嘅世界啦，無量嘅世界咧，後面佢就成是十方之佛，到呢個世界去探學啦，到呢個世界去採訪啦，到呢個世界去嗰邊咧，咁樣嚟吹係邊個世界好咧，就跟邊個世界學啦。但係阿彌陀佛極樂世界係將無量嘅世界所有嗰個好處集合到極樂世界嚟嘅。所以阿彌陀佛嘅世界又有七寶池，呢啲世界七寶池嘅佢又有七寶池，有八功德水，又有蓮花，青色正光，黃色黃光，色色色光，白色白光，係咪？又有今日白鶴公車應無舍利，周日六時出和雅人，其有煙香五近五力，諸菩提分法性報分，念佛念生。依家阿彌陀佛搞到別個世界，佢個世界咁好啊！我將來成佛嘅世界都一樣，佢發咗個願咧，所以將來佢成佛嘅世界一樣。別個世界啲琉璃微地，到阿彌陀佛嘅世界琉璃微地。呢個世界以黃金為地，阿彌陀佛咧，佢就莊嚴自己嘅國土係以黃金為地嘅。有啲世界係圓嘅，有啲世界係方嘅，有啲世界係長嘅，有啲世界嗰面係扁嘅，隨你嚟採訪啊！你係啊，佢咪攞和尚辦道場啊！所以前眾講嗰個道場嗰啲長處咧，佢都嚟聚集起佢個道場。佢辦呢啲佢就唔知辦得幾好嘅，一開始就天王殿，
天王殿嘅大殿安佛，大殿以後就藏經樓，藏經樓就發波，藏經樓後邊咧就放隻和尚嘅站寶，佛法僧站寶，而且四周都有走廊，落雨都唔會白頭嘅，所以採訪別一個角度啲情緒就講到自己嘅角度嚟，所以如是之恒河，所有沙數佛世界如是，講佛嘅世界嚟，一個世界就一個佛，一個佛就教人，唔算有兩個佛嚟，一個佛嘅勢力嘅人能夠教化一個世界嘅，所以佛世界如是名為多法，甚多世尊。既然間有咁多世界咧，菩薩開咗悟咧，可以到十方世界嚟開放咧，去方後咧出其長最莊嚴自己嘅國土啦。不多須菩薩，以所國土中所有眾生，一般眾生如來悉知，世界莊嚴，自己有眾生莊嚴。如果個世界做得幾好，嗰啲壞嘅眾生嚟到呢個世界嚟嘅，諗咩嘅呢個世界就多得假知啦。自己嗰啲眾生好啊，世界得到莊嚴啊。如果世界幾莊嚴，嗰啲壞人一嚟咧，呢個世界咧都唔係正嘅莊嚴，變咗壞，變咗不莊嚴啊！壞人一嚟到最益。又槍又擊又打又槍擊打殺都有嘅，變咗個美土嘛。所以極樂世界安地得黃金，冇壞人嚟噶嘛。極樂世界嗰面啊，清淨嘅國土，通咗好人嚟嘛。好人嚟啊，亦有利益。行菩薩道啲時候，共眾生結緣嘛，所以度眾生嘛，度眾生啊，度眾生啊來生其國嘛。因此維摩經講，欲得淨土就當淨其心，隨其心淨國土淨嘛。度眾生嗰個心咧，眾生嗰個心一清淨咧，就國土清淨；眾生嗰個心唔清淨咧，國土就唔清淨啊。所以度眾生嗰個心嘛。咁啊度咩眾生往生其國咧？咁樣維摩經呢後，都對呢個長者講。直心是菩薩淨土，依家係直心，自己直要教人直啦。直心是菩薩淨土，菩薩淨不自，不遣眾生來生其國，不遣嘅眾生來生其國。心是菩薩淨土，菩薩淨不自，具足功德眾生來生其國，係嘛？菩提心是菩薩淨土，菩薩淨不自，唔係小乘啦，大乘眾生來生其國。布施是菩薩淨土，菩薩淨不自，一切能捨嘅眾生來生其國。持戒是菩薩淨土，菩薩淨不自啊，行十善道嗰個眾生來生其國。忍辱是菩薩淨土，菩薩淨不自啊，32相莊嚴眾生來生其國。係啊，極樂世界個個都有32相，個個都受呢個忍辱咧，受忍辱有32相啊。所以忍辱菩薩淨土，菩薩淨不自，32相眾生來生其國。正進是菩薩淨土，菩薩淨不自，受一切功德眾生來生其國。禪定是菩薩淨土，菩薩淨不自，不亂眾生來生其國。般若是菩薩淨土，菩薩淨不自，正定趣嗰個眾生來生其國。有冇？欲取淨土，當淨其心，隨其心淨，即佛土淨。所以雖然間係莊嚴嗰個世界，而家有呢個眾生咧嚟莊嚴啊！一個壞嘅眾生咧，呢個國家就壞。好嘅眾生呢個國家好，正直嘅眾生呢個國家正直，能捨眾生呢個國家就能捨嘛。所以咧，不多須菩薩，以所國土中所有眾生無量無邊咁嘅眾生，眾生咧有啲度咧，度眾生邊樣度啊？到十方國土嚟度，
Giác con chúng sanh, mỗi cái chúng sanh都有giác con chúng嗰個心，個個人心唔同，無量無邊咁嘅心。嗰啲心呢，呢個心啊，心不知心啊，佢自己唔知道嗰個心。譬如喊心佢唔知道係喊心嘅，親心佢又唔知道是親心嘅，親心又唔識得喊心嘅，喊心又唔知道親心嘅，所以喊心唔可以滅親心嘅，親心不能滅喊心嘅，喊心亦不能自滅啊，佢唔知道㗎嘛，有知道就好啦。喊真字佢知道啊，喊真字就好啦，佢唔知道是喊真字嘅，所以佢個心就唔肯滅嘅。喊心又唔滅親心，親心唔滅喊心，喊心自己又唔滅喊心，所以眾生嗰個心咧就好耐都唔會滅嘅。有一分鐘，由呢個喊真字就作業，作業就受生死，生死就有苦，所以眾生咧一見生死嘅苦咧，佢就正啦。佢就求人度佢啦，未見苦啲時候佢唔度嘅，所以釋迦牟尼佛先呢個四大法門大過苦大，苦大咧因苦佢就填習，填呢個煩惱嘅習，未有苦啊就唔肯填習嘅，喊真字唔肯填嘅，因苦就填習，無滅就受度，因此所有眾生一個眾生咧，呢個心咧係妄心。煩惱心喊親字嗰個心，84000層樓嗰個心，福不自知，唔知道自己嘅係層樓個心嘅。邊個知道咧？如來即知，如來就知道。如來邊人會知咧？法身如來，法身如來有5眼㗎嘛。我哋個個都開咗5眼嘅，一個眼唔止，5個眼唔止，又有肉眼，又有電眼，又有鼻眼，又有法眼，又有佛眼，咩都知道啦。所以如來有5眼識智，知道眾生一個中嗰個心，煩惱心、喊親字嗰個心，如來識智。如來智咧，智咗之後又如何咧？即係智咗之後啊！嗰個喊心嘅字，嗰個喊心咧就滅啦，識得不離意，呢個喊心滅，親心嘅字，親心嘅字滅，邊個滅佢咧？自己滅自己，佢俾人識穿咗自己㗎嘛，佢咪自己又滅咯。喊心嗰邊咧，俾如來知道佢哋喊心啊，佢唔知道喊心佢知道喊心，如來咧覺悟知道佢喊心啊，喊心自己覺悟自己喊心，喊心就滅。親心自己覺悟自己嘅親心，親心就滅；痴心自己覺悟自己嘅痴心咧，痴心就滅㗎啦。所以如來識智，一分中心如來識智，何以故？如來識智心，皆為非心，智名為心。何以如來知道佢個心咧？就佢嗰個心係妄心啊，妄心啊！如來係一個智慧嘛，5眼具足成菩薩，用個5眼嚟伴佢咧，識得佢係喊親字嘛，識得喊親字咧，喊親字嗰個心就自滅，自滅咧就皆為非心，各自控，各自非，好似水熱一樣，水熱咧自己控自己，好似鏡中鏡自己控自己，好似空中花係自己控自己，好似發夢係自己控自己，邊個控嘅？冇人控佢㗎，佢自己控自己。所以如來識得自心自控嘅，自心自控就皆為非心，自心自控嘅嗰個妄煩惱心一控就唔係煩惱啊，皆為非心。喊親字嗰個心一控就唔係喊親字，皆為非心。妄心一控就唔係妄心，皆為非心。非心之心就名為心。離惑就見真，就變得真心啦。離煩惱就變菩提，就變咗菩提心啦。離生死見涅槃就變涅槃心。識得非心，識得自心非心，非心之心是名為心。呢個就係真心，就係菩提心，就係涅槃心。
咁啊度眾生係咁樣度嘅。咁啊能夠將眾生所有妄心都戒為非心，非妄心自非就變為真心啦。真心一面咧就見嗰個不勝而樂，將來來生期個個都係好人，個個咧知上善人共會一聚。嗱呢個你就成熟有情，莊嚴佛土啊！而家係成熟有情，你唔成熟有情啊！你唔將眾生嗰個喊真智個煩惱做得乾乾淨淨，喊真智啲眾生帶埋煩惱散到你國家你都知頭痛嘅。知明心，所以者何以妄心非心？非心之心，自名為心。非心之心就無心，無心咧就係清淨心啊！如果呢個自心唔非嘅，非一見自心不非心咧，就變咗有心，有心咧就係妄心啦。所以自心非心就無心，自名為心啊！如果自心不非，是名有心，有心就不名為心啦。所以者何？須菩薩，過去心不可得，現在心不可得，未來心不可得。心係咩？自心非心，是名為心啦。好啦，咪夠啦。還要講埋嗰個心不可得。所以者何就解釋現前，須菩薩，過去心啊，係妄心啊。妄心不可得，不可得係真心，真心亦不可得嚟。真心不可得就真心，如果真心可得咧，就麻煩啦，變咗妄心。妄心不可得就好啦，現在啦就變咗真心。即係過去嗰個妄心不可得，過去嗰個真心亦不可得，真心不可得啊！如果真心可得咧，就變咗妄心，妄心不可得就變為真心，真妄是同源啊！所以就佛法又講無知無明，無知真義，真義係無知嘅，無明係無知嘅嘛。識得無知無明識得呢個無知嘅真義，識得無知嘅真義就知道無知嘅無明啦。當然你上山嚟採礦，你見到呢個礦，你見到呢個金啊！見到呢個金就見到個礦啊，金與礦啊同時噶嘛，冇話有人採嗰個礦而無金就唔採啦，又冇人話採呢個金而無礦一下子就攞到黃金翻嚟冇礦，哪呢個無礦與金咧？哪呢個無金與礦咧？有礦有金，有金有礦，咁咪採咗翻嚟之後咧練啊！練一練咧，嗰個礦咧就甩咗啦，嗰個純金就出嚟啦。就害咗唔少人或者修行嘅，一修行咧，嗰個煩惱咧就跌落啦，嗰個正義咧就純潔啦。所以礦亦要練，練唔練咧，礦不退，金不正啊！害咗唔之後咧，你亦要修，你唔修啊，無明不除。真義不清淨嘛，所以無明一除啦，呢個真義清淨，因此咧過去嗰個心有真有妄，妄心亦不可得，識得妄心非心，妄心不可得真心又不可得，妄心非心，自名為心，呢個真心不可得，所以過去心不可得，現在心咧亦有真亦有妄啊。貪心咪妄啦，不貪咪真啦。所以現在嗰個心咪妄心又不可得，真心又不可得，真心何可得啊？不可得。妄心咧，妄心無根嘅，先可得。妄心好似水一樣無根嘅，有根就唔稱為妄嘅。妄心無根亦不可得，真心咧，真心亦不可得啊！所以真心可得就變咗妄心，妄心不可得變咗真心，真妄同源，因此咧真又不可得，妄又不可得。現在真不可得，未來心亦是不可得啊！
未來嗰個妄心不可得，滅妄明真，真心不可得，真心不可得，妄心不可得，未來心就不可得，過去心、現在心、未來心，三心不可得，咁樣呢個不可得就係真心。因此，我會有個德生禪師，佢就係過去心不可得，現在心不可得，未來心不可得，悟咗道理。德生禪師係四川人，佢年紀少就出家啦，講金剛經講得非常好嘅。人家按佢名字叫周金剛，佢在家姓周嘅。佢就講經講得好咧，佢就作一個注解，金剛經啲注解作100篇，可惜佢少咗，我知流傳比較好。佢作100篇，作100篇啊，佢就時常咧就自己嚟讚下自己嘅，佢話無吞巨海，海靜不減。用一條毛嚟吞嘅巨海，海靜不減。千界喉風，鋒利不壞。千界咧，一千界喉個鋒利不壞。學與無學，微摸自然。佢係不學同埋無學咧，微摸自己知道。佢講咁多嘢講得咁好，義夫啊！今日佢哋喺嗰南方、湖南、湖北、江蘇、江西嗰啲地方咧，嗰啲禪師極之人心，見性成佛。佢哪有嗰件事情啊？出家而3劫學位而萬劫學大行，點可以極之人心見性成佛咧？我有到南方去。搞其頭業，滅其種類播他佛人。咁啊佢啊忽然間啊出四川啦，咩都唔帶嗰個金剛經嗰個青龍梳頭。有啲人講話水無大青龍不自然嘅，青龍不自然，水無大小姐。所以佢作嗰個字解就青龍梳頭，擔咗青龍梳頭嚟出晒船。行到湖南呢個乃陽路上咧，都知我啦。擔個護徑好辛苦嘅，要行路，從四川嗰邊過呢個長江三峽，行到呢個湖南山，都知我咗。見到路上咧有一個婆婆賣呢個油旗，賣呢個點心，咁啊佢就放下嗰擔青龍梳頭，就想點心啦。個婆婆問下，你擔嗰擔乜嘢？佢青龍梳頭解咩經？解金剛經。好，我而家問你一句，你答得到，我哋請你食點心。如果答唔到，嗰邊嘅地方冇得食。嗰個德生禪就你問咧，呢個婆婆就問啦，金剛經咧有過去心不可得，現在心不可得，未來心不可得。上代你邊個心啊？答唔出嚟。過去心不可得，我就冇得食啦。點過去心？現在嘅心就不可得喎。未來嘅心不可得，你邊個心嚟食邊心？答唔出。答唔出嘅藉口咧，講呢個龍潭禪師咧，就知道佢嚟啦。知道佢嚟咧，就唔俾面佢見。佢就一到法堂見唔到龍潭禪師，佢就講。個狗香龍鹹，急乎到來，鹹又不見，龍又不見。呢個龍鹹禪師咧，伸一條友就交出嚟，只親到龍鹹咁樣德生禪師冇話講就自落嚟，自到嚟有一日有一晚咧，咁樣就侍奉龍鹹，聽佛法，聽到成8、9點鐘。個夜咧，只可以翻嚟啦。係咪你個德生禪師轉眾出門，外面黑嘅，外面黑咧咁啊！呢個龍潭禪師點去紫竹，過去之後紫竹嘅，
哪裡有電筒嘅？哪裡有電燈？指足，基本係指足俾佢，佢想接個岩鹽子一吹就熄咗，佢馬上咧就頂賴。個岩鹽子話：指你見過咩道理啊？你頂賴。我從今以後我再不如天下攞和尚嘅舌頭咯，咁樣係咪啊？佢就唔做到，唔做到明日咧用岩鹽子正確説法對大眾講。現在有個漢考而劍士，拿而劍士考而鐵盤，係咪啊？破佛罵刀自報控精神配在咁樣，係咪就？大家唔知道邊個，因為得閒時先就出嚟嘅時候咧，將佢嗰個青龍鎖咒啊放在法堂面前，點着燈火，佢話窮之賢妙，日一頭自係去，節體記事，至一的頭與貝殼燒，就將嗰個青龍鎖啊燒咗啦。所以我哋現在都唔知道個青龍鎖咒係點樣講嘅，燒咗咧咁樣就周圍自矛盾啦。嗱，唔做到啲人嘅自矛盾，自矛盾嘅字就嗰個字就散正嘅剪30年，咁樣保養正開。嗱唔做到啲人就見法陣啦，法陣之後有肉眼肉眼就現出嚟啦。法陣之後有慧眼、有天眼、有法眼、有佛眼，五眼咧呢個現咗。法陣之後還有四無礙辯才，又係四如意足，五根五力七覺智八正道，所有無量嗰個寶啊從法陣嗰條菜，佢治咗30年。嗱呢個你叫做過去神波得，現在神波得，未來神波得，得閒前見從嗰個地方唔得到。咁啊還有啊，未可嘅二祖，我哋中國啊初祖就達摩，二祖未可，三祖僧璨，四祖道信，五祖弘忍，六祖就慧能。我哋慧能啲資訊嘅由達摩宗師嚟到我哋中國，為法嚟求人，求一個法治，即係求法治咧，將嗰個法咧，直指人生見證成佛嘅法去傳俾嗰個法治咧。咁樣啊，就係呢個嵩山少林寺咧，一面壁，乜咩都唔做，嗰個面咧向個牆壁嚟，向個牆壁嚟打坐叫面壁。咁人家按佢名字嘅面壁婆羅門，咁樣佢面壁咗9年啦。後來遇到呢個神光法師，神光法師聰明到呢個得，所有佛經咧都讀過，所有字字百家嘅字籍佢讀過。佢話孔老子教乃說風化，孔子老子教乃說風化。莊萬自是都未盡妙理，莊子共係莊譯經嘅，莊譯自是都未盡妙理。達摩大師就係少林面壁，智人不言啊！我當做言經，即係就親近呢個達摩祖師。親近達摩祖師咧有咩教佢咧？咩都冇教，唯有一手戒嚟教佢，係咪？愛惜自然，愛心無淺，心如長壁，可以悟道，教佢可以修戒，佢就受住個修戒。得多年你未曾開悟啊！12月夜幾啦，嗰陣時落雪，佢就立咗雪上嚟企到差唔多天亮啦。達摩祖師就話：你企在呢個雪上求乜嘢啊？咁辛苦咁樣。佢話：唯願和尚慈悲開三路門，度至眾生。達摩祖師講：法智法無上嘅妙道，抗劫難逢咁樣嘅苦行難行，非忍能忍咁樣咯。豈可以消甚少至消得而求也？咁樣呢個未可
禪師知道呢個祖師勉勵佢，佢哋即時用一陣戒刀啊，過去即人有陣戒刀嘅，就將嗰個左臂啊剁咗獻俾祖師，獻俾達摩祖師，因為凡是求翻嘅供養啊，成大哭菩薩割呢個骨髓嚟供養。唐無極菩薩求到呢個摩訶般若方便般若，咁你呢個慧可咧就見俾就頭髮，達摩祖師咧就見到，話過去佛咧寫一陣求道，而今見俾唔見求慧可在，將個名字改為慧可，個本嚟叫神光啊，係個法字嚟，改為慧可。咁慧可啊，係咪呢個慧可啦嘛？至佛法人可得聞苦咁啊！但我都是答，至佛法人非從人得，唔係從人得。話我心未寧，請示安心。話我心咧未曾寧，未曾安寧，請示安心。邊個地方叫我安心咧？但我祖師咧就講啦，物心來易安，你物嗰個心咧，你物得到我們就安心咧。良久，慧可講物心了不可得，達摩以安心經咁樣佢就唔得做嘅，所以物心不可得嘛，了不可得嘛，過去心不可得，未來心不可得，現在心不可得，變咗無心之心變咗佛心啦，咁咪唔得做啦。所以我哋慧可講個話講得好嘅，請示我安心啊！現在我哋個個人個心安在邊個地方啊？放在邊個地方安心啊？放在邊個地方個心就得安咧？放在溫哥華，放在香港，放在南芝嗰次，放在佛堂啊！放在邊個地方咧？嗰個心都未能安啊！我哋個心放在邊個地方安心？但係42章經呢有得講，戒心一碎無處不在。我哋將個心咧放在一個地方，放在一個地方咧，放在邊個地方咧咁樣啦國內古時嘅祖師每一個都唔同嘅，係嘛？孔子嗰個學師將嗰個心就放在個人字，佢就安啦。觀音菩薩將嗰個心放喺慈悲嗰字度安啦，係嘛？有啲人咧將嗰個心咧應無所知而生而走嘅亦安啊，安心啊，安嗰個自己嘅心啊，係嘛？戒心一碎無處不在，但係念佛念到一心不亂咧，嗰個心亦安啊。我哋持戒正正可以安心啊，因此二祖安心，達摩就物心來，了不可得，佢個心就安在了不可得嘅字嚟，安在呢個無字嗰字啊。係咪但係呢個心啊，二來知自心皆為非心，我哋人咧唔容易知道嗰個心，再難知道嗰個心。即係古人有句話：海枯種田大，人死都不見心。海咧一枯咗咧，就見到海大；人死咧，佢都未人知道自己嘅心。人死就不見心啦。即係人死唔見心咯，所以將來一出世就冚上至多羅來，咁世就冚上至帶到來世，來世都冚上至帶到來世。皆由佢未曾知心啊！所以呢個心咧就再能知道。因為我哋大眾咧，你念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念阿彌陀佛嗰個心係咩樣知，個個都唔清楚。所以人好難知道呢個心啊！咁啊，然得個心啊點樣知咧？咁啊，達摩祖師有收戒，心難可尋，觀自遍法界，隔也不容今。心就講我哋過去心、現在心、未來心，難可尋，唔容易尋得到嘅。過去心尋唔到，現在心又尋唔到，未來心尋唔到。呢個心啊，
撇一撇就唔見咗啦。啊，石火電鋼咁快嘅，你天文尋得到咧？心心心難可尋，歡時遍法界，個歡一嚟，全法界咧都有佢。歡時遍法界，摘也不用針，佢呢個針一摘起嚟，一啱針都用唔落嘅，所以呢個心啊唔容易尋到嘅。我哋人人咧都有心，人人都尋到嗰個心，所以嗰個心到天堂，我哋唯有向天堂享福；心到地獄，我哋唯有入地獄嚟受苦；心到至高牛羊，我哋唯有披毛戴角；心到人咧，我哋唯有男女老幼，硬係由嗰個心作意啊！所以嗰個心啊難可尋啊，再難摸就個心。係咪達摩祖師講？我分求心，心自持；求心不得代心智，不正不從心外得。心生便是最生時，佢講得收解。佢話呢個心啊，我分求心嘅心自持，我想求嗰個心啊，攞收個心都把持得自己啊，心把持你哋點樣求到個心？係咪嗰個心嚟把持咗我哋？嗰個心咧把持我哋作呢個心可能作得到啦。所以我幫求心心自持。點解我幫求心心自持咧？昔日阿難尊者共說法，正者希奇門正者，希奇門就係賴地線啊！賴地線咧，嗰個地線一賴，即係你不就笑啊！說法個張者問：話道人，你用咩字嚟笑啊？佢話你就賴地線奇門正者都未能起，你嗰個福報就嚟啦！我福報咩福啊？六天個福啊！我閪唔多，你閪唔多啊！我借個道眼俾你望啊！即係你不就借個道眼俾呢個說法個張者。說法個張者借呢個即係你不個道眼望咗六個天都現出嚟。我都判呢三道則陀天咁，幾五個天唔見咗，道則陀天你現在眼前，所以我幫求心心自持，我哋本來真求心，攞收個心咩都把持得自己咯，咁你點樣求得到咧？我幫求心心自持，求心不得代心智喎，你求心唔好俾個心知道，心嘅靈敏咯。了不得，比你還靈敏。你求心啊，嗰個心攞到都知道你㗎，知道你求佢啦。求心不得代心智。好似過去列支呢後有段文，哀拗你配老用自己。呢個老用有個兒子，日日出胎攞兒。天上呢個海鷗100幾10隻跑到兒前嚟，共佢啲兒子嚟做朋友，大家嚟玩。呢個老用話：兒子，你今日啊、明日啊，嗰隻海鷗當你船上嚟玩咧，你作一隻翻嚟俾我啦咁樣。呢個老用叫呢個兒子嚟作海鷗。係咪呢個？當到明日呢個兒子出胎咧，嗰隻船出胎，呢個海鷗在空中轉來，一隻都唔落嚟。佢知道個老用叫個兒子作佢咯。今日佢我打電報俾佢啦，又我打電話俾佢知道嘅，知道老用唔去，海鷗佢用老字記即係動記，佢想作佢佢就唔嚟。所以我哋作呢個心再難作嘅，我幫求心心自持，求心不得代心智，求心唔可以俾嗰個心知道，好似個隻雞一樣，你想作佢佢一知道你作佢就飛咗啦。隻雞係有咁靈嘅，心更靈，求心不得代心智嘛，佛性不從心外得，我哋個佛性咧唔係從心外而得，明心嘅見性佛性不從心外得，心生便是罪生時。我哋個心嘅起心動念有罪啦，唔使單我自己做罪，起心動念
失咗自己嘅本來面目，失咗自己嘅佛性嘅已經係罪人，唔係一定有殺盜淫貪嗔痴都係造罪，起心動念已經係罪啦。所以佛性不從心外得，起心便是罪生事。因此呢一首偈咧係達摩祖師講嘅，呢、這個心再容易唔作魔，亦都能夠明白自己嘅心萬事都解決。明白自己嘅心嘅生死自然了，明白自己嘅心一切眾生都能度，明白自己嘅心一切智法都能成，明白自己嘅心咧就確保正正，明白自己嘅心咧無量眾生都來生成覺。我哋今日講到此度為止，睇下問題先。